캐리어 따로 보관해드릴까요? 아니요, 괜찮아요. 고객님, 손보다는 눈으로만 봐주시면. 지금까지 제가 만진 거 전부 다 주세요. 네? 睇咗15年韓劇嘅香港女仔，突然間有一日聽得明韓文 ，Let's K Drama， 一齊嚟學韓文啦！咁我哋今日咧會睇埋韓劇《莎拉的真偽人生》入邊第一集咧，其中一個女主角喺 shopping 嘅時候，一啲同售貨員之間嘅對話啦。咁劇情咧就講到咧，女主角喺一間高級嘅百貨商店入邊 shopping 啦，咁咧就拖住一個好大嘅行李篋嘅，咁所以咧售貨員咧就去提議啦，要唔要幫佢保管個行李篋？咁個女主角咧就講咗以下嘅説話啦。咁我哋一齊嚟聽下佢哋嘅對話咯。首先第一句，售貨員講嘅 캐리어 따로 보관해드릴까요? 캐리어 따로 보관해드릴까요？ 要唔要幫我哋將行李箱咧單獨去保管啊？咁我哋逐個字去睇咯。我首先第一個 carrier 就係英文嘅 carrier 啦，咁就係行李箱嘅意思。咁我哋去旅行拖住嗰啲篋咧都可以叫做 carrier 嘅。好，第二個咯，daru 就係一個副詞嚟嘅，咁就係單獨啦、分開嘅意思。보관해드릴까요？要唔要幫你保管啊？咁首先보관하다咧就係保管，咁喺保管呢個動詞後邊咧加上드릴까요就係給你。幫你點樣嘅意思，咁因為咧보관하다係哈字結尾嘅，咁我哋直接將哈咧轉做해咁就可以啦。咁所以成個就係咧보관해드릴까요係一個有禮貌嘅提議嘅方式。咁我哋睇下呢句嘅文法重點咯。咁就係我哋喺動詞後邊咧加上或者加드릴까요，要唔要幫你點啊？需唔需要為你幫你做啲乜嘢啊？係一個有禮貌地咧提議為對方服務嘅敬語嚟嘅。咁我哋睇啲例句咯。首先第一句，要唔要幫你攞個袋啊？袋嘅韓文係가방，拿嘅韓文係들다。咁我哋喺들呢個動詞咧後邊加上들을까요，咁所以咧就係가방 들어드릴까요？要唔要幫你攞袋啊？好，第二句咯，要唔要幫你說明啊？說明嘅韓文係설명하다。咁一樣咯，설명하다咧，因為係哈結尾，咁我哋所以咧就直接將哈咧變做해就可以啦。咁所以呢度就會變成해드릴까요？설명해드릴까요？要唔要為你去說明呢樣嘢啊？好，咁我哋睇下女主角點樣回應啦。女主角就話아니요, 괜찮아요. 아니요, 괜찮아요。唔使啦，冇關係。我哋逐個字去分析咯。首先아니요，咁本身아니다就係一個不是嘅意思啦，咁加上요就係一個敬語嘅禮貌否定。咁後邊亦都講到啦，괜찮아요，咁應該大家都成日聽到噶啦。本身괜찮다咧係冇關係嘅意思，咁加上아요就係一個敬語，變成괜찮아요係有好多個意思嘅。咁喺呢個情景下邊嘅意思咧就係唔緊要、唔需要嘅意思啦。好，咁我哋睇啲文法重點啦。我哋試下用괜찮아요去婉拒咁樣咧，借住對方嘅好意啦，又或者係表示唔需要嗰陣咧去用嘅。好，例如咯，要唔要幫你啊？唔使啦。幫嘅韓文係돕다。咁咧同上面我哋用過嘅第一個嘅文法重點一樣咯。我哋喺돕다呢個動詞後邊咧加上드릴까요，因為돕다呢個係特別例子嚟嘅，咁所以咧돕다就會變成도와드릴까요，要唔要幫你啊？도와드릴까요，咁你就回應佢咯，唔使啦。아니요，冇關係。괜찮아요，咁你見到呢度係有兩個yo嘅，係一個敬語嘅形式。好，下一句咯，要唔要俾啲水你啊？唔使啦。水嘅韓文係물，咁同上面一樣啦。咁我哋加上俾你嘅一個敬語嘅疑問句，咁所以係드릴까요？물 드릴까요？唔使啦。괜찮습니다。咁我哋今次轉一轉個結尾啦，我哋用一個正式嘅敬語結尾，所以係습니다。괜찮습니다。咁我哋睇埋女主角最後點樣講咯。지금까지 제가 만진 거 전부 다 주세요. 지금까지 제가 만진 거 전부 다 주세요。我到目前為止摸過嘅所有袋咧，你都俾我啦。咁呢個係好豪爽嘅一個句子嚟嘅。咁我哋逐個字去睇咯。首先지금까지就係到目前為止，지금就係現在，까지就係到為止嘅意思，即係直至而家嘅意思。제가本身錯咧就係我嘅意思，咁加上가一個主格助詞咧，咁錯就會變成斜嘅寫法，咁所以就係제가我嘅意思啦。만진 거摸過嘅東西，本身만진다咧就係摸，咁喺呢個動詞後邊咧加上呢一個，咁就係的東西。我哋喺만지다個之下邊加上呢個收尾音嘅時候咧，就會變成만진，再喺後邊咧加上東西거，所以係만진 거。而家為止我摸過的東西咧，전부 다就係全部啦，全部都。
全部都點樣呢？ 주세요 就係請給我嘅意思，本身주다咧就係給，咁加上세요就係一個敬語嘅命令方式，所以係주세요。 지금까지 제가 만진 거 전부 다 주세요。 咁我哋睇啲文法重點啦，就係喺動詞後邊咧加上個就會變成乜嘢的事物啦。咁呢個方式就係一個由動詞咧轉成名詞嘅方法啦。咁我哋一齊嚟睇啲例句啦。好，首先啦，食過嘅都俾我，食嘅韓文係먹다。咁由於木字呢個動詞下邊係有收尾音嘅，咁所以我哋要加一個新嘅字個，所以就係먹은 거 다 주세요。你哋食過嘅咧都俾我啦。好，睇過嘅全部都想買，睇嘅韓文係보다。咁由於本身보다呢個動詞下邊係冇收尾音嘅，所以我哋喺보다呢個보字下邊咧加一個收尾音，然之後咧就會將보變成본。咁後邊一樣啦，본 것 전부。好啦，今次咧唔係俾我，係買啊嘛，想買。咁買嘅韓文咧係사다。咁之前個影片都有講到咯，我哋話想做啲乜嘢咧，我哋就會喺個動詞買呢個動詞後面加上고싶다。咁今次我哋嘅結尾係一個敬語結尾，所以係고싶어요。咁所以咧想買就係사고 싶어요。成句就係본 거 전부 사고 싶어요。我睇過嘅咧，我全部都想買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睇咗點樣可以提議去為人服務嘅一啲句子啦，就係動詞後邊咧加上들을까요。第二啦，我哋就係學咗點樣可以婉拒別人嘅好意啦，就係講괜찮아요。第三啦，就係我哋將個動詞咧加上個去名詞化嘅。好，咁如果你未睇莎拉的真係人生呢套韓劇嘅其他教學影片咧，記得去睇翻啦，亦都唔好錯過我之後嘅影片啦。唔好走住，我嘅線上韓文課程咧即將會推出噶啦。咁喺呢個韓文課程推出之前咧，我想收集你哋喺學韓文嘅時候咧遇到嘅困難，咁所以歡迎喺影片下方咧有個連結嘅，咁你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預約同我嘅1對1 15分鐘嘅面談。咁面談完咗之後咧，我就會免費送你一份我自創嘅漢字韓文音對照表，而我之後嘅線上付費課程咧，我都會根據你哋嘅痛點咧去編寫嘅，咁所以記得唔好錯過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